佢特登圍咗啲河啊，唔俾佢有水啊，佢等你哋。哇，對面好靚嘅喎，呢度都好靚。好，睇佢點樣落草地嘅聲。嗰班人點落嘅咧？前面係咪有人收錢啊？似咯，嚇？唔係，唔係咩？哦，呢度入嘅。唔係喎，呢個咩嗰個石寫咩？呢度啊，頭先呢個佢話過咗呢個咩泉啊，不過冇所謂啦。啊，見到呢度靚，唔係呢度都靚啦，呢度都好靚啦。呢度都靚，前面呢個草原都靚。係啊，呢個草原都靚。好濕嘅呢紮草，落哦，咗係有水成班嚟嘅。係有水嘅呢啲草。但係好靚啊！呢個標嗬。係啊，好靚。咁啊頭先嗰邊落到乾嘅，即係佢有車行。係咯，喺嗰邊兜一兜咯，我哋兜而家。揾我哋趁好天喐啊！係啊。呢度都樹。導航結束，期待下次再見。呢個地方好正，好值得。仲好過去嗰啲乜嘢收費嗰啲森林公園啊！咁呢啲都係要 local 人話你知先得嘅。你唔係 local 人話你知，你真係一定冇可能冇可能嚟嚟到。到，冇可能嚟到。你都唔敢行啊！行到礦場。係啊。你都覺得冇嘢啊，礦場走啦咁啊！即係要睇下你個心理強唔強大先。嗱，呢度落得嘅，呢度落得，但係冇嘢，啲草太長啦，我驚太淋上翻嚟。掹咗，掹就收咗。都未腳住咗。呢度種草㗎，種菜㗎人哋。粟米田你睇到？係啊，粟米田，好靚啊！呢個 view，係啊。水影相。好啊。